今日好多謝 Alice 啦，嚟到我哋中心啦訪問啦，分享咧佢對呢個光養倉嘅過程訪問。你做咗呢個療程之後，你有啲乜嘢嘅心得可以同我哋講下？咁我初頭嚟呢度做嘅時候都係因為懷孕啦。咁嗰陣時我識咗個針灸師，嗰陣時嚟幫我嘅時候，佢就建議我嚟做 HBOT 同埋 Olive 嘅 P90 加嘅。咁後尾因為認識咗你之後啦，咁後尾慢慢又了解我嘅身體嘅情況啦。咁你就建議我去嚟做呢個光養倉嚟去解決我嘅情緒，而情緒係我第一樣好想解決呢樣嘢，因為都困擾咗我呢幾年㗎啦。係，咁你做嘅過程有啲咩嘅得着咧？一來第一樣係幫助我嘅瞓覺啦，因為又係前幾年，因為我身體好差，我真係晚晚差唔多瞓唔到覺，咁瞓唔到覺嘅時候又影響到我情緒，我第二日就冇晒力去做任何嘢啦。咁之後慢慢瞓得到，同埋真係感受到瞓到覺嘅時候，第二朝起身嗰個精神同埋個 energy 嘅分別有幾大嘅時候，就慢慢令到我啲情緒都開始慢慢好咗啦。咁我就可以自己去提升治療啦，即係 self heal。咁我就 feel 到我自己可以對好多唔同以前可能執着嘅嘢就可以放下，咁又可以幫到我即係胃口又好咗啦。因為以前都成日會胃痛，咁開心咗，放鬆咗，成個身體我都 feel 到輕咗。咁你做完之後咧，其實你做嗰個過程咧，有冇發生過啲咩事情令你原來呢個光真係幫到我喎咁樣？都有啊，因為頭2個星期，因為你哋都有同我講話頭2個星期去即係最大嘅得着啦，同埋最大嘅改善。咁所以初頭我都係嚟初度諗住試下個頭2個星期係咩感受先啦。咁我做完頭幾日咧，我個人係好興奮㗎，出到嚟之後咧係日日都好開心嘅。咁當然有好嘅方面，但係都有唔好嘅方面，就係我做到差唔多第5日到啦。我個情緒就開始又嚟翻啦。咁因為都係有啲嘢情緒又落翻去啦。咁後尾嗰陣時我做嘅時候都即係 emotional breakdown 都喊嘅，我都又向住你去喊，咁去發泄我呢樣嘢嘅。咁但係後尾之後我都係繼續堅持，又再翻嚟繼續做嘅。咁做完之後過得幾日之後咧，又差唔多唔知第9日、第10日到啦。咁我個人咧自己咧就突然之間無端端就好似好 depressed， 咁我就問點解要做呢樣嘢咧？個目的嚟做咩咧？咁究竟我入嚟坐度嚟做咩咧？咁我就好似覺得好似冇乜見效。咁但係後尾即係 question 咗我之後，我就發覺後尾我又繼續去堅持。咁即係當我跌嗰時候，我又繼續唔放棄，又繼續升翻嚟，再跌又再升咁。咁後尾過咗個2個星期之後咧，我就 feel 到佢係慢慢穩定咗，咁就改善到我就可以一路之後我有繼續堅持做嘅時候，就繼續stable 到咯，即係我啲情緒就冇咁大嘅起伏咯。咁其實你喺做嘅過程裏邊啦，咁你話你瞓覺好咗，點樣好法啊？我會瞓到昏迷咯，好似成個人瞓到死咗，因為真係呢個感覺係好難先至感受得到。我淨係可能頭幾個鐘頭可能瞓到4個鐘，我個人又會醒5、6個鐘，跟住又唔知點咁又瞓唔到，或者我可能好有 energy 同埋個腦成日不停諗緊嘢，我放唔低，咁我就瞓唔到覺。或者其實嗰陣時咧，就因為我老公成日都有鼻鼾聲，跟住聽到啲鼻鼾聲，我係好煩，因為我個人已經瞓唔到覺，個情緒又唔好啦，咁我加埋聽埋咧，我就成個人好似爆炸，好似個情緒咁就影響到嘅分別，所以我就見到後尾我真係瞓得好冧，我真係可以瞓到7、8個鐘頭係好入睡，跟住有時候可以瞓到昏迷到可能10幾個鐘都得，跟住但係以前又發好多夢，但係我發覺呢樣嘢係少咗，同埋真係一好入睡咧係一瞓都瞓到天光。咁你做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過程咧，你可唔可以講下俾我哋聽咧？得因為咧，其實我初頭做嘅時候，我要戴住嗰個眼鏡啦。咁眼鏡嗰時候咧，其實佢會有好多啲閃光入嚟嘅。咁初頭嘅閃光嗰時，因為我第一次做嘅時候，我都好緊張啦，我就哇成紮閃，即係其實合埋眼，但係都有好多閃嘅。跟住就有啲鼓聲啦。咁我初頭聽嗰啲鼓聲嘅時候咧，我係覺得好煩嘅。但係後尾慢慢咧係好 enjoy 同埋即係好令到我自己放鬆嘅聲咧，就令我做過程咧
都好啲嘅，仲要好神奇地咧，呢個鼓聲咧係令到我有一刻咧，有一次我老公瞓覺嘅時候咧，佢個鼻鼾聲咧，令到我係諗起個鼓聲，我就發覺咦都唔係好差啫喎，嗰啲鼻鼾聲，即係 picture 到嗰樣嘢。咁但係之後就冇啦，但係即係都 feel 到自己個人因為平復翻，所以聽到佢啲鼻鼾聲都唔係影響到我咯。咁之後後尾慢慢，其實初頭做嘅時候我都唔係感受得太多嘢嘅，即係完全冇痛冇剩嘅，淨係就係坐喺度瞓。其實我係好期待好想瞓覺，因為聽到即係你哋去做嘅時候，你嗰一秒一着咗就瞓着，我就哇咁好嘅喺事務度。咁但係後尾慢慢過咗幾個星期之後咧，我都 feel 到慢慢開始少少可能幾分鐘或者10分鐘，有一刻我唔知有幾耐就瞓着咗，跟住就醒翻，跟住就繼續等埋佢個30分鐘。但係又後尾再過多耐啲嘅時候咧，就 feel 到有一次咧，我真係瞓到好入睡，瞓到我係直情自己都唔記得咗，我已經喺度做緊呢個光氧倉。我一醒咗之後，我就咦個30分鐘未完啊！咦幾抵喎，今次好似都做咗好耐咯喎咁之後就睇到個變化咯，同埋真係因為可能之前有好多嘢壓住個身體，好多嘢都唔通，我都係慢慢感受到係一邊喺裏邊做緊嘢，跟住揾到啲位係突然之間通咗，唔係次次都有，但係間中就會通。今日可能通呢度，嗰度通嗰度，就一路通緊，我就知道佢係做緊嘢，同埋真係令到我舒服咗咯。係，同埋我都知道你好似有曾經有經歷一個 chest pain 嘅情況嘅，咁嗰個有冇幫你？即係你有冇見到有改善到咧？都有㗎，因為即係因為呢樣嘢都困擾咗我一大段時間啦。因為我聽你講啊，全部識你嘅人周圍都知你有呢個情況，去預備定去救你嘅。係啊，因為之前因為我係即係以前加拿大長大，咁我係翻嚟香港先得到呢樣嘢嘅，咁即係感受到呢樣嘢嗰陣時候，跟住後尾我係去到做老師，去唔同學校都有情況係我試過係發作嘅，咁我個心口就會好痛，就會好似哮喘咁嗰陣時都一直唔明點解會咁啦，咁可能周圍轉咗環境啦，咁醫生話骨膜炎啦，咁我唔知咩嚟㗎啦。咁但後尾做咗呢個光氧倉之後，我就發覺即係成個人放鬆咗之後咧，我呢個呼吸同埋呢個位，直情 feel 到嗰個壓力係好似冇咗。我以前會感覺到好似多咗一個200磅嘅人，長期都壓住咗我唞唔到氣嘅。咁但係後尾可能係各方面嘅嘢係幫助咗我之後咧，我就 feel 到，咦，其實個人都呢度都即係平時會覺得啲肋骨痛嘅，但係而家我都 feel 到，咦冇喎，就其實好順暢咯。好似你做完呢個療程都差唔多有1個月而停咗1個月㗎咯喎。係啊，完成咗我8個星期之後都停咗一段時間，咁過咗都差唔多1個月㗎啦。係，咁而家呢個月之後，你覺得點樣啊？你有冇覺得你依賴咗佢啊？或者係仲想要想做佢啊？我有段時間都有諗過嘅，諗過哇完咗啦50個，我有啲唔捨得，跟住我就話：咦會唔會之後就依賴咗，一定要成日要嚟咧？咁有段時間都唔需要嘅，自己有咩事發生咧，我自己都會去 self heal 啦，自己都會知道自己醒覺咗有啲問題。咦點解我變翻以前嘅？點解開始好想即係可能我老公啊，或者做其他嘢啊咁？跟住我就會醒覺，跟住但係一去諗起呢樣嘢，我就即刻去解決到嗰個問題，就唔使話我特登要嚟坐30分鐘或者10分鐘嘅倉就嚟去幫我解決，咁我都幫助到我一段時間嘅。但係後尾咧，啱啱過咗上個禮拜前個禮拜咁啦，咁我都有經歷啲其他事發生啦，咁就又係影響翻我嘅情緒嘅其實，咁我都有個類似一個 downhill，又想有少少好似想爆發，但係其實未去到好似現前咁嚴重嘅，咁但係就都係有啲嘢困擾住我，煩住我。咁後尾初頭我嗰陣時都仲未真正解決到嘅，但我 feel 到我身體裏邊係有啲好似有啲好重嘅嘢係壓住咗我。咁後尾我嗰樣嘢發生之後，我同埋 feel 到我自己啲情緒就發泄出嚟啦，就喺度可能話人啊，喺度好惡咁喺度即係話佢哋啊點啊，咁可能有啲嘢引起到我。咁後尾我就第二日就嚟做啦，做咗30分鐘，跟住我見到嗰個 result 話我壓力係有100幾，跌咗0.4咧，我都即刻 feel 到嘅，因為平時我睇到呢個 result， 我覺得咦我都唔係好大壓力咧，咁點解佢會感受到我咁大壓力咧？咁但係我感受到我係之後做完個減輕咗嘅壓力啦，咁但係我冇諗起自己咁嚴重啦，咁但係今次我就真係 feel 到自己好似真係有百幾嘅 number， 即係可能200度嘅嘢去刺激到我，
咁後尾我做完之後，我成個人就即刻放鬆晒，即刻開心快，行翻出去之後咧就好開心，又彈彈跳，又喺度咁跟住之後，但係其實喺依個環境裏邊，我係開心咗，跟住又見到啲同學啊或者其他人喺度，我就好開心分享。但係其實最大嘅挑戰就係我離開依個Soulshine 之後咧，我翻到屋企其實最大要面對就係我老公或者其他出邊事情，我就 feel 到個人就開始有啲掹掹地啦，跟住繼續又掹掹地啦。咁但係後尾都維持咗一段時間嘅，咁但係後尾慢慢咧都 OK 咗，即係都 settle 咗，咁個人個情緒就好咗嘅。咁後尾有另外一個事件又係再刺激咗我啦，但係我 feel 到今次係去尾個最尾個結果係個人係平復翻，同埋即係個人開心咗。雖然可能中間都有啲拗撬，但係我會 feel 到會有翻個心去做翻，跟住我就會即係用個心，我就覺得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好開心啊！咁其實即係唔係我想象中咁差，或者激動我啲情緒咁，好似以前咁，我會好想抌嘢嘅。我即係我唔識發泄。我淨係好想揾啲嘢發泄，咁我就會喺屋企就咁抌嘢。我係從來未試過發生過嘅，同埋嗰時我係真係好清醒去做嗰樣嘢，但係我就唔知用啲咩嚟做，咁咪抌嘢咯。咁所以我都知其實抌完嘢我其實都係傷害到我自己，因為之後可能肌肉痛啊或者其他方面受傷咗。咁但係而家係冇呢個情況咯，係可能有需要啲時間去解決，或者有時候可能好快就解決。咁但係之後臨尾最尾嗰個心情都係開心，同埋即係都覺得係好好咯。同埋我記得你嗰陣時咧，你嚟親咧，你都出好多汗嘅。你每一次嚟咧，你都要帶件衫嚟換嘅。咁而家你嗰個出汗嗰個情況有冇改善到？一定有嘅，即係而家都即係因為始終都要時間啦，要耐性去慢慢去睇下自己身體。咁我都去慢慢去了解緊我自己身體出汗嘅程度，咁係減輕咗嘅。有時候真係濕到係好似話一揸水咁樣，已經濕到成件衫，我都想像唔到點解會咁。我覺得哇好誇張喎，我老公都話你好誇張喎。咁但係後尾我 feel 到我自己，因為本身我好寒啦，同埋虛啦，我好多時候個身體係好凍嘅。咁我啲皮膚喺上面係好凍嘅，但係我 feel 到慢慢做完呢個光陽瘡之後咧，我個身體係暖咗嘅，汗係少咗嘅。咁間中都會有嘅，因為始終都睇下我自己緊唔緊張啦，嗰啲壓力啦。咁但係做完之後即係始終放鬆咗，所以我覺得係好多嘢都係慢慢去減咯。所以我連啲汗都係慢慢改善緊咯。仲有咧 Alice， 我記得有一次我同你去食嘢咧，你話俾我聽咧，你屋企人食到飽晒咧，你先至話俾我聽嚇。我都仲未啱啱開始咯，我就覺得好似係啱啱一個 appetizer 前菜，都未真正可以入到我最想食嘅嘢。咁所以佢哋係個個喺度坐喺度食晒，跟住我就喺度慢慢喺度 enjoy 緊即係嗰個食飯同埋食到嘢嘅感受。所以咧喺 Alice， 我睇到你其實喺呢個過程當中咧，你係享受緊你嘅生活啦，你係享受緊你自己啦。咁我覺得你咧開始即係越嚟覺得你有智慧啦，咁就希望預祝你可以將來做一個又智慧又開心又自由嘅媽媽。多謝晒你哋接受我哋嘅分享。好，多謝。